大家好啊！我今日咧拍呢一段片咧，係希望咧可以幫助一啲咧乳癌嘅康復者，喺佢哋治療期間啦，或者日後咧，佢哋可以用翻佢哋嘅靚靚胸圍啦，令佢哋嘅自信心咧係好啲嘅。咁咧我叫做 Ivy 啦，我係03年嗰陣時咧乳癌嘅，咁我已經康復咗20幾年噶啦。咁喺呢20幾年裏邊咧，我不斷去諗辦法咧，令到我可以着得舒服啲啦，個義乳用起上嚟咧會好啲啦。因為我都係整個乳房切除嘅，咁希望大家咧可以明白到呢個就係自己 DIY 做嘅嘢咧，係可以令到自己咧可以自信心加大啲嘅。咁咧，當我哋做完手術啦，咁我哋要出院噶嘛。咁出院嘅時候，通常咧大家都會覺得，哎呀，出院就出院啦咁。但係我都想大家靚啲噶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建議咧，我哋都係帶翻一個胸圍嘅。咁起碼咧，我哋出入嘅時候，大家唔會覺得好似唔舒服咁啦。咁個胸圍咧，最好咧就係好似呢一啲咁樣，好軟熟嘅運動型嘅，佢唔會咧有一啲硬嘅嘢感覺到，佢令你硬到個傷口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有一邊乳房如果切除咗咧，就會高低噶嘛。咁我建議乜嘢咧？我建議大家咧係揾一啲呢啲嘅杯啊，胸圍嘅杯。咁我哋喺啲舊胸圍度拆到出嚟啦。可以一個或者兩個搭埋一齊，咁變咗咧佢係軟熟嘅。我唔建議咧塞啲棉花落去，因為棉花咧佢好多細菌啊，好幼啊。咁我建議咧就係呢啲好舒服嘅杯，咁你托咗入去，將佢，因為通常咧呢啲運動型嘅圍咧，佢都有一塊布，咁你就可以將佢攝咗入去，咁輕輕鬆鬆嘅，好舒服咁樣着起佢，就唔會覺得有嘢揩住啦。有一啲咧，我唔建議咧，就係我哋通常好靚噶嘛，我哋做一啲有 lace 啦，有個承托力嘅胸圍啦，咁我就唔建議咧，我哋啱啱康復或者啱啱出院嘅時候咧，係着呢一啲咁硬嘅胸圍嘅呢一啲，因為呢度好硬啦，係啦，呢度啲 lace 揞住又可能敏感啦，咁所以唔係太建議呢啲，呢啲就留翻遲啲，我哋康復咗之後用得翻嘅，大家記住唔好掉咗我哋啲舊嘅靚靚胸圍喎。我哋選擇咗我哋嘅義乳之後咧，咁我哋就用個袋去袋住佢啦。咁有一啲原裝嘅義乳，佢有個布袋嘅，咁我哋唔使理佢啦。如果呢啲要自己砌嘅咧，我哋就做一個布袋，就入住佢。咁而買翻嚟嘅有布袋嘅咧，我哋都要加工嘅，加一隻耳仔同埋2粒鈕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將個義乳入咗落去，入咗落去之後，我哋就將佢擺落去個胸圍嗰度嘅啦，咁就可以令到佢鞏固啲，我哋就會加2粒鈕，同埋加一個耳仔。耳仔咧就係加啲胸圍嗰啲扣落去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原有嘅胸圍，無論你係 lace 嘅或者運動型嘅，我哋都可以用嘅。唯一我哋就係要喺個胸圍嘅入邊加一塊呢啲布。呢個布咧係要有彈性嘅。我哋呢個袋嘅布唔一定要有彈性。但係最好係棉質，同埋唔好敏感，因為有啲人比較敏感嘅，咁啊大家自己留心啦嚇，用嘅時候。咁咧我哋咧呢一個布咧車落去嘅時候，嗱可以用運動型嘅布都得嘅喎。咁但係運動型嘅咧都有個袋嘅。如果你有胸細嘅，唔係好大嘅，可以用呢一塊再用佢嚟做。但係如果你個胸比較豐滿嘅，我建議都係用闊啲，令到咧個位置空蕩啲，擠咗個義乳落去會舒服啲。仲有我哋留位要留喺側邊，唔好留前中。跟住上邊留一個窿，呢度一個窿，呢度一個窿，係我嚟做咩咧？係固定個胸圍同埋個義乳，等佢唔會成日高低啊或者跌落嚟。咁我哋咧個感覺咧要舒服嘅。嗱，而家我哋呢個窿就係個耳仔啦，就係我頭先講嘅耳仔。你可以用粒鈕扣住。呢度側邊呢一粒鈕，呢度有2粒鈕，就係呢度係有個窿，留個窿拎出嚟，呢邊有個窿，將粒鈕拎出嚟。我哋揾一條橡筋帶，咁呢啲橡筋帶你可以有啲窿嘅，可以冇嘅都得嘅，冇問題嘅。你到時剪一個窿仔扣落去得噶啦。呢個窿係咩好處咧？係扮過去你個身嗰度，即係話如果我做好晒啦，我扣咗落去個胸圍帶啦，呢粒鈕再加一條橡筋帶，扳住我條衣
胸嘅後邊，再翻嚟扣翻呢一粒，變咗咧就3點位固定咧，令到嗰個義乳咧好貼合你個身體嘅。就算你點樣大嘅動作咧，佢都唔會歪，亦都唔會高低。咁變咗咧，我哋行起路上嚟啊，或者我哋做任何動作嘅時候咧，我哋會放心一啲。咁一陣間咧，我會示範點樣製作嘅。嗱，我哋咧呢個胸圍嗰個義乳袋咧，我哋剪大啲，咁你到時大細你自己修改就得噶啦。咁我哋有3部分啦，咁咧首先咧一半嗰部分咧唔好真係啱啱一半，我哋要預多啲嘅。咁咧預備咧，我哋有一個止口位俾佢車落去。咁車咗之後，兩邊車咗之後咧，你就同佢搭住。有一個搭位，咁就冇咁容易咧跌出嚟啦。個義乳呢度有個搭位，有個搭位，咁所以咧，你首先就做咗呢個環口位，車咗2個分開咗佢，然之後個耳仔咧，你可以用一啲普通嘅帶啦，又或者你想用一啲跟翻嗰啲塊布嘅帶都得嘅。咁你想整幼佢又得，你想闊啲都得，睇下你視乎咧你個胸圍嗰個承托咁樣啦。做咗條帶仔，咁你就一個環咁樣啦。首先將呢一塊大嘅完整嘅擺咗喺中間先，咁樣，然之後將佢配搭落去咯。記得啦，唔使留位嘅。有啲人就話啊，我要留個窿喎，要反轉佢喎。其實唔使嘅，因為咧我哋有個搭位，呢度係穿窿噶嘛。咁跟住我哋就全部咁樣車晒佢咧，你就可以噶啦。嗱，打橫啦。一路咁樣車，收咗佢，轉，預鬆啲指口唔緊要嘅。上邊個位你車多一下啦，咁你再修剪翻靚嗰啲形狀就得噶啦。因為咧裏邊咧佢其實唔會特別嘅需要留意啲乜嘢嘅，只要咧你個義乳鬆鬆地咁樣入。反翻轉佢就得啦，即刻一反轉佢。咁我呢個因為我個胸比較細，所以我又細個啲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入個義乳落去，釘翻2粒紐喺呢一度，呢度一邊釘一粒就得噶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就好似頭先示範咁樣，將佢入翻落去。嗱，呢啲布咧可以唔需要有彈性。又或者你用你個胸圍你想襯翻一套，咁你可以用翻你胸圍內褲，你將個內褲 cut 咗佢就用我嚟做呢塊布，咁你一樣係舒服同埋咧好啱用嘅，所以唔使驚話你用咩布好啊咁樣，咁呢個係冇所謂嘅。嗱，我哋咧如果我哋要做化療、電療。咁我哋都建議依然係用翻呢一啲比較軟熟嘅杯啦。咁你胸大咪用大嗰啲咯。咁但係你要就翻喎。如果你覺得唔舒服咧，你自己就衡量啦。因為有啲人都會對呢啲敏感嘅，咁所以咧盡量係屬於棉質或者你自己試過唔敏感，你先至用佢啦。咁好啦，到你做完晒治療咯，可以做翻一個正常人噶啦。咁我哋就要唔可以咧用一啲咁輕嘅胸圍嗰啲義乳啦，因為呢個輕得滯咧。我哋咧就會覺得咧，雖然佢呢一隻咧會有厚度喎，就算我胸大啲都會好靚啦，但係冇咗個重量咧，就會令到我哋咧喺日常裏邊咧，我哋不知不覺咧會高低膊啦，跟住會腰痛喎，因為咧我哋一邊係好重噶嘛，我哋個胸其實都幾重噶，咁所以我哋要揾翻個平衡嘅，咁我哋就要有重量噶啦，咁所以我而家介紹一啲唔同嘅種類。方便大家去選擇嘅，我哋咧知道咧有好多人嘅胸部嘅手術咧都會有唔同嘅狀態，咁所以咧我都好建議咧初嗰時候咧，我哋用下呢啲咁樣咧，人哋咧着晚裝咧咁樣扣住戴響個胸度，等個胸大啲嘅。但係我咧就覺得，如果用呢個去配搭，去搭住佢，高高低低咁樣搭住佢咧。你就會就翻啱你自己胸部個位置有唔同啦，而且你可以1塊啦，你可以2塊啦，甚至乎你3塊。如果我胸好大，我3塊咁樣搭住，啱啱高啲，
前啲後啲，因為佢咧有塊膠可以黐噶。咁前後搭到啱位咧，我哋先揾個布袋袋住佢，咁就擺落我哋個胸圍嗰度，咁就更加可以令到我哋咧貼身一啲。咁當然啦，再有啲細啲，再配加落去嘅。如果你覺得，咦，我3塊咧又大得滯，咁我咪配一塊細嘅咯。或者，咦，我2塊，嗱，有一種咧呢度仲有個厚度嘅，咁個重量同你另外嗰邊嘅胸差唔多嘅重量咧，嗱，唔好重過另外嗰邊喎，差唔多嘅重量，甚至乎輕少少都啱嘅。咁咧配搭咗之後咧，咁你就會覺得嗰個好貼身啦。嗱，我哋可以咁樣戴嘅喎，唔係一定要打橫嘅喎。打橫咧，我哋呢度會凹咗入去。如果我哋咁樣高咗咧，啱啱擺咗呢個位咧，好舒服，令到咧同隔離嗰個咧係配合得好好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我想買一個正式嘅二乳都得，因為二乳咧就唔係呢一啲啦。就係好似我而家好靚嘅喎，有個禮盒嘅喎。如果可能送俾人咧，呢啲禮盒就好好啦。咁呢啲就係好真實嘅一個二乳啦。咁佢有大有細，有 size 分，亦都有唔同嘅形狀分嘅。咁如果你唔想咁樣做咧，你咪直接買一個咯。呢啲係大嘅啦，呢啲係普通中啲啦，有啲係細啲啦。唔同嘅重量、唔同嘅形狀，佢都會有，同埋佢好舒服嘅。佢有個窩位嘅，令到你咧唔會太過貼肉嘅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咯。咁當然啦，我哋要點樣去令到我哋佩戴得好啲？記住就唔好再用呢一啲輕嘅胸圍嘅箭啊，因為呢啲箭咧只係暫時用嘅啫，係舒服咗。咁當你個傷口冇事咧，我哋係以後都係用翻啲靚靚噶啦。咁總結嚟講啦，即係大家都了解咗如果我哋整個預防切除嘅朋友，佢點樣去佩戴佢嘅胸圍，同埋點樣製作嗰個二乳啦，嗰個自乳套啦。咁咧至於咧你買二乳咧，其實咧網上都有好多方法去買啦。咁你就選擇啱你嘅二乳啦。咁如果咧大家要用運動啦，我好建議大家做運動嘅，例如你游水啦，或者你做一啲伸展嘅運動啦。咁伸展運動就冇問題啦，做翻呢啲運動型嘅圍就好適合啦。但係游水喎，好多人就話死啦，我唔可以游水噶咯喎。咁唔係嘅，嗱，如果你嘅舊泳衣未掉，你依然用翻佢嘅，我建議你加多一件嗰啲咧拉鏈嘅有袖高領嘅，咁着落去，咁個感覺咧就冇咁覺得會有機會個二乳走出嚟。但係如果你話我都冇泳衣喎，但係我又想做翻運動游水喎，咁得嘅，你可以咧照着翻呢啲運動型，照擺翻個二乳入去，然之後咧買一啲背心型嘅泳衣，2截嘅又得，一件頭都得。我希望係上邊高領啲啦，前邊後邊個背脊都可以高啲嘅，咁就變咗咧可以鞏固到我哋個二乳，就唔使上水嘅時候咧因為水嘅阻力咧就令到你有高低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建議大家即係做多啲運動啦。咁另外啦，亦都我都希望可以令到有一啲其他佢唔係整個二乳切除，整個乳房切除，而係佢係局部切除，但係局部得嚟咧都好深下嘅，咁變咗咧左右都唔係好平穩啊。咁啊點樣做咧？我哋都可以做少少功夫嘅。嗱，呢個我示範俾大家睇，我哋可以照做翻呢一塊布，但係嗱，我呢個示範係佢胸圍嘅側邊嗰度冇咗一忽肉，我哋就喺呢度車咗呢塊布，然之後咧用針輕輕一點一點咁樣挑住佢。我而家咧就用大油針啫，變到佢承托一個固定位。你就將呢啲細細塊呢啲嘅直膠，好多地方都有得賣噶啦呢啲。咁咧你就擺落去，亦都記住開口位都係呢個格，無論你嗰個傷口喺呢度，喺邊個位置都好，我希望你都係喺個格位嗰度擠入去。咁然之後你固定翻呢個位，因為好多時咧有朋友同我講咧，佢凹咗喎，我攝嘢入去咧，佢都會跌咗落去或者會走位，就係因為你冇將呢度固定咗一個位置。如果你固定咗咧，佢唔會走噶啦。咁變咗咧，我哋着咗個胸圍嘅時候，又唔會咧有一邊凹咗啊。咁攞翻個平均嘅啫。無論你呢個傷口位喺前邊呢度，後邊呢度，我哋其實都可以咁樣去固定佢嘅，一樣係做得到嘅。咁所以我希望咧，今次我哋嘅二乳 DIY 製作咧，可以迎合到唔同需要嘅朋友。我哋咧都係有一個好美麗嘅人生，好靚嘅身形，大家都會好健康嘅。多謝大家。